大家好，我係司徒夾大。喂，近年咧好多嗰啲尿袋啊，即係充電器啦，喺飛機上面咧就出事啊，着火啊，有火花咁樣啦，甚至咧要搞到啲飛機要折返咁大件事。喂，咁未來點樣避免或者解決呢樣嘢呢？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改用啊呢個固態嘅電池。現在咧好多嘅充電器咧，其實裡面咧都係用緊一個叫液態嘅電池啦。咁液態嗰啲液體咧，其實係易燃嘅。咁如果嚟緊下慢慢我哋轉用呢個固態嘅電池嘅話咧，咁個安全性咧就會提高好多啦。咁見到我戴晒手套，又有啲工具咁做咩咧？就係今日咧要嘗試啊去破壞我台面上面呢啲咧最新嘅固態電池，睇下佢咧係安唔安全㗎。我咧好明顯就係攞咗條命出嚟同你哋玩㗎啦，不過我都幾有信心，最後冇事嘅。鏡頭一轉咧就嚟到呢邊啦，呢一嚿咧就係最新嘅固態電池嘅 sample 嚟嘅。咁頭先我已經一路咧喺度叉緊我個電話啦，叉爆我個電話咁滯啦，而家97%啦，叉到我電話。咁呢嚿充電咧就仲有65%。咁點解我要充住啊？就係話俾大家聽，喂，呢嚿電係堅嘅，唔係流嘅，唔係假嘅。有時咧，以前嗰一啲液態嘅尿袋咧，點解會出事咧？可能有啲某程度上嘅破損啦，你擺埋喺個袋裡面啊，唔小心刮到佢啦，或者成啦，即係有啲你唔知道嘅，甚至肉眼見唔到嘅破損咧，都可能會觸發到佢嘅，即係一啲漏電又好啊，着火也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嘗試下破壞呢一嚿最新嘅固態電池。首先我哋嚟啲BB 級嘅，用戒刀戒下佢先。嗱，大家見到啊，依然係插住我電話㗎嚇。戒深啲先。再戒深啲。我盡咗我最大嘅能力㗎啦。咦，戒到裡面啦喎。咁暫時咧都係未有問題嘅，已經我吃奶之力戒落去啊！咁大家見到呢度係65%，我電話咧一樣都係叉緊嘅。咁但係喂，如果破壞到咁嘅程度，咁梗係唔好再用啦。只不過話俾大家聽，喂，破壞到咁嘅程度，嚿電都係唔會有問題，唔會着火，唔會有安全問題咁解啫。喂，頭先都見到啦，已經用個戒刀咧破壞到一定嘅程度啦。而家我哋將行動升級，攞個一字批去鋤佢，睇下會點啦咁其實咧已經係鋤凹咗裡面部分嘅表面啦。咁咧見到咧嗰個電量係跌咗1%。即係佢都係正常叉緊。嗱，講多次破壞到呢個程度咧，其實係唔應該繼續叉電嘅。我哋拍片先至繼續叉電啫。即係話俾大家聽，喂，即使佢係着緊嘅、充緊電嘅，你揾咁暴力地走去破壞佢嘅時候咧，佢都係唔會有任何安全嘅問題咁但係如果你即使用到呢個固態電池日後發覺係已經有破損嘅咧，就唔好用啦。其實正常人嚟講咧，係唔會破壞到嚿電池咁樣，之後都仲走去用嘅。咁但係而家我呢嚿電池咧，依然就駁住我電話啦，充緊電啦見到冇任何嘅安全上嘅問題依然係運作正常。咁當然如果你發現到你個電池係有問題，就梗係唔好繼續用啦。我今日呢個小小嘅實驗去糟質呢嚿電咧，純粹話俾大家聽，嚟緊呢個固態嘅電池嘅安全性咧係大大咁提高咗嘅。咁如果你係對於呢個安全係好關心嘅，又或者可能經常搭飛機咁樣啦，可以比較留意下嚟緊嘅固態電池嘅充電器啦。等我好似本能咁樣插多佢兩嘢先。